Hello。咁今日啦，就想介紹呢一個德國嘅產品啦，係呢個德國產品啦嘅醫學美容品牌 Divi 啦。咁佢呢一個產品咧，佢有呢個 GMP 嘅安全認可標準啦，同埋有好多嘅唔同嘅 ISO 嘅安全認證啦。咁而佢呢個嘅王牌產品嚟嘅。咁而呢一個產品咧，佢呢一個係一個花漾玫瑰再生系列啦。咁佢仲有另外一隻咧，就係呢一個，係啊。佢呢一個咧就係水膜精華嚟嘅，水膜因子精華。咁就兩隻成分有少少唔同嘅產品啦。咁我自己個人咧就比較鍾意用呢一個嘅水膜精華，就呢一個藍色呢一個。就我覺得呢個係好用嘅。咁因為咧，佢可以解決咗一啲皮膚好乾嘅問題啦。因為本身我係一啲敏感肌，亦都好乾嘅皮膚嘅。咁呢個我冬天用就超適合咯，夏天我都有用緊佢呢一個嘅產品嘅。咁佢呢個咧就好水潤啦，咁就可以一支到就可以用到2至3次嘅。睇返每個人嗰個皮膚吸收度咯，因為有啲人嗰個吸收得比較快，即係皮膚乾咧就要用多啲啦。咁而呢一個產品亦都可以配合一啲家用機啊，或者 facial 嘅導入都可以去用呢個產品咯，就會更加吸收咯。咁而呢一個產品，咁佢呢一隻咧花漾玫瑰再生系列咧，咁佢就入面有一啲加咗一個玫瑰嘅成分喺入面啦，咁會更加可以緊緻呢個肌膚，撫平皺紋啦，同埋可以令到我個肌膚有彈力嘅。咁可能比較點講咧？想再緊緻啲嘅話，就可以用埋呢一個花漾玫瑰咯。咁如果你話可能想主要係做一啲嘅保濕成分，因為可能譬如有啲人佢做完一啲嘅打斑啊，或者高能量嘅儀器嘅機器嘅時候，就唔可以用呢啲美白產品。咁呢個淨係保濕咧，就比較適合佢用咯。因為呢個我自己都好推介，我自己都好鍾意用嘅。咁呢個佢咁樣咯，一盒咁樣一盒呢個係咁樣嘅，打下俾大家睇下啦。不過呢個都用咗幾支啦。咁佢呢個佢玫瑰同埋嗰個水膜精華咧，嗰個盒都係個包裝都一樣嘅啫，都係咁樣一盒有2、4、6、7支咁樣咯。7支就係一個無菌嘅樽去裝嘅，玻璃樽嚟嘅呢個。咁然之後咧，正常用咧，咁你就可以咁樣一個白色點咧，一撲開咧就可以用到噶啦。咁跟住咧就咁樣咯。佢一開咗咧，呢個就係用咗啦。我哋一啪開咗，佢就會咁樣，咁就可以配合翻我哋俾嘅呢個套啦。咁就可以吸落去，咁然之後咧就可以將啲精華再咁樣擠喺你要用嘅地方度咯。咁呢單好少，可以俾大家睇下嗰個水潤嘅成分啦。咁佢呢個真係好潤嘅。真係好水潤，真係即係佢個名同佢個產品係一樣咯，就好水潤，好快就可以滲透咗落個皮膚度咯。而個味咧，我都覺得係幾香嘅，唔會話啲好大陣，好似嗰啲香水味好濃嗰啲就唔係嘅。呢個睇下搽咗，我諗30秒都冇，其實已經滲透咗落我隻手嘅皮膚入面噶啦。所以對於一啲好乾同埋敏感嘅皮膚咧，我覺得好適合嘅。咁而呢個我自己都有用，咁但係你話可能我淨係 focus 喺呢個嘅保濕咧，咁就建議用藍色啦，藍色。咁而呢一個就可以，佢就可以有一啲嘅係啦，玫瑰提取物，咁啱啱都有講過啦。咁佢呢個就會比
即係呢個藍色就淨係 for 你乾敏感肌咁樣咯。咁你呢一個又可以幫你緊緻呢個皮膚，咁呢個會好啲嘅。係啦，呢個好用啲。玻璃樽嘅感覺精華好用，係啊，因為佢一啲玻璃樽佢真係無菌精華咧，佢會比較再安全同埋，即係譬如你每一次點樣一支呢啲去旅行都好方便咯。你可能去個2日1夜啊，即係咯，夜晚翻去，朝早化完妝，夜晚去翻到酒店啊，洗完面，其實你拋開用，咁你可以用一半慢慢按個面部，慢慢按摩滲透落去，咁跟住另外一半朝早用完就可以掉，咁跟住係好方便咯。呢個我去旅行都會成日攞嚟用噶啦。咁而呢個嘅味道玫瑰花，我自己覺得就唔係太重，但係佢有玫瑰味嘅。佢有啲似即係可能普通嘅一啲嘅護膚品嘅產品嘅味道咁樣啦，但係你話佢啲味唔難聞，我覺得好聞嘅，因為我都係一個比較對香味好敏感嘅，即係可能喺街度一啲香水濃少少咧，我都會覺得想嘔或者唔舒服嗰啲嘅。咁但係呢啲係冇咯，佢呢個係你會覺得好乾爽、好舒服去用嘅。係啦，咁呢個就我哋通常就係一盒就7支咯，一盒7支咁樣去用去購買嘅。咁而另外都係呢一個嗱，呢個就係大盒裝沙朗裝嘅呢個嘅精華咯。咁呢個一盒就30支嘅，就多啲嘅。但係呢個通常我哋都係攞嚟私家用，因為我哋通常都一用咧，即係都會 keep 住用一隻產品，所以咧我哋都會入啲呢啲貨俾自己用咁樣咯。所以我就比較推介大家去用呢2個產品嘅，即係主要可能你話可能或者睇年紀都可以嘅，即係可能年紀比較輕，可能20歲、25歲呢啲可能用保濕其實都 OK。咁如果可能年紀稍微年長少少嘅，咁或者可能覺得個皮膚開始有少少鬆弛，想緊緻啲嘅，都可以用呢個玫瑰咯。自己做嘅時候就按摩咁樣咯。係啦，咁我哋今日個直播就大概到呢度啦。咁呢2個產品就係重點推介俾各位靚靚嘅。咁有問題都可以再喺返我哋個網站度問我哋啦。好，多謝，拜拜。